其實應該可以落多啲嘅一開始咧。我覺得唔使驚。因為你越猜會越乾水。哇！落得未啊？落。哇！靚啊！點樣？你喎，所以你就落加落。繼續落，繼續落。唔係啲人應該唔係得邊落邊猜嘅咩？哇！呢度好你難去到猜到喎唔夠水先會邊落邊猜。即係冇乜水啦，咁就哇！即刻快咗猜幾下，先再落啲水咯。三聚氰胺啊！好似奶粉味。哇！嚇咁就猜到一團嘢出嚟啦！歷史性嘅一刻，終於都嚟到啦！我哋係時候將湯圓擺入去，我忍唔住笑添。哇！隻手好熱啊！睇落好似好好食咁喎。不過一陣間我要俾個框食先。睇呢個好似係我整過，呢個好似係。你又隻腳趾抽筋添。熟咗隻手，你整係整到。我哋搞掂埋佢先。晒啦！黐埋一嚿咩？哇！食㗎，好好食㗎，好食㗎，好食㗎，得唔得㗎？冇緊張，冇緊張。我食下。點啊？哇！我又要！我要！好想食啊！哇！我又要！正啊！好正喎！冇得食，冇啦，要食。哇！入去廚房吧！哇！嚟得啦！咁傷心咁嘅。係啊！衰咯！一咬，其實好多人瑞士講橙汁。佢真係講成口都係血㗎。成個好多橙汁啊！佢溶咗成個糖。哇嘢！好好味。